做咩啊？開車啊！喂，你帶車匙未㗎？我冇㗎。你落去攞啊！你上去攞啊！快啲，開出嚟先。撻車啊！撻車啊！撻車啊！做咩你？開咗啦，開咗後邊嗰個啊嘛。咁人哋要試下邊個先係啊嘛。啊！撻車，開出嚟。等我準備下啊！要帶翻個安全袋先啊！帶翻安全袋你，快啲啊！咩聲㗎？哦，撻車，唔係開頭冚。嚟啊！開出嚟。佢唔喐嘅？你入咗波未啊？咁點解會鬆腳佢唔喐嘅？你鬆腳，因為你冇。哦。係啊，褪出嚟係啦，好大個位，慢慢褪。我哋擺太啊喂！做咩你？好似又唔夠等。好似今次個位啦嗬。你行遠啲先，咩啊？我驚你撞親我啊嘛！係咪打死㗎？啊，打死係啊！啊！咩啊？你直出，我裝未裝啊？梗係未正啦，係啦。破臭味。繼續開啊！那不裝上了嗎？唔我要會啊帶回去嗎？即係玩嘢啦，大把位，得啦，嚟，我上嚟，大把位，你睇下我門，我都坐到上嚟啦，係咪？你做咩嚟？出去好曬耶！直出係啦，我是直的嗎？係啊，直噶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要急啊！完了，對面有車啊！係啊，你行啊，靠住右邊啦。我有沒有靠住㗎？再右靠右。啊，它好快！嚟，Go，加油！好窄啊！你做咩你？唔出去咩？太窄啦，出唔到去啊！咁你戴個面罩做咩？嗯，我手上全部都係汗。往右打少少，往右打少少，係啦。唔得，做咩啊你？今日都係唔試練車嘅，我好驚啊！嚇？咁你唔係停喺度㗎？呢個我停唔到又係啦，你快啲落嚟停。